一次嚟呢間嘅，因為咧之前尖沙咀咧永年士多咧係得一間，而家呢間咧佐敦道嘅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凍奶茶，港式奶茶，呢一個係我自選嘅車仔麵，裡面有陳皮魚蛋啦、蘿蔔、雞翼、冬菇、酸齋嘅。今日係買咗，仲有一份油多嘅，咁咧係98蚊嘅。大家嚟香港記得試下。